係咩？聽你咁講，做和尚咪好麻煩咯。每個男人都中意做嘅嘢，但係你就唔做得。你唔覺得做和尚係一種損失嚟嘅咩？咩損失啊？我本來就咩嘢都冇噶啦，有咩損失啫？而家最緊要將個金佛黐翻好，等師傅翻嚟，我哋可以離開呢一度。你咪借啲嘢又燒衫啊！其實你做和尚咁辛苦，為咗咩啫？我擘大眼第一個見到嘅就係我師傅，第一件衫就和尚袍，唔做和尚我做咩啊？我仲有得揀咩？咁你而家已經咁大個人啦，你可以再揀噶。我同師傅相處咗10幾年，師傅好似有親人一樣。點解我父母咁狠心將我抌喺和尚寺？我都好想知佢哋究竟係點嘅樣。將來如果真係有機會遇翻我父母，我都識得避開佢哋。唔好跌啊！唔好跌啊！你條命比我做人嗰陣好得多啊，起碼都仲有個師傅啊。乜你都係孤兒嚟嘅咩？唔係，我出世就俾人賣來賣去，賣咗俾邊個，邊個就係我嘅父母。最後有個員外收我做田房，就係一個晚我俾佢妾侍打死咗，賣喺呢度。呢個故仔係我第一次講，呃你嘅啫。係呃我就至好啦，如果係真嘅話，你實在太可憐啦。不過比起上嚟，你而家都總算自由自在得多，起碼唔使俾人賣嚟賣去。可惜你係鬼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可以做朋友。而家唔係咩？誒，和尚仔啊，除咗你師傅，你仲會唔會對其他人有感情啊？唔知。咁你覺得我靚唔靚啊？嗯？唔知啊。啊！師傅翻啦，快啲走！十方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師傅，弟子喺度修葺緊個樓梯，你喺門口等一等，好快就得噶啦。啲妖氣比尋晚仲犀利咗。師傅啊，你唔入得去噶。點解啊？裏頭有蛇啊！蛇？我乃金剛不壞之身，百毒不侵，啲蛇會避開我嘅。應該走咗啦啩？妖怪好似離我哋好近。十方，你做咩攞住把梳啊？弟子買嘅，揩嚟梳眉毛用嘅啫嘛，好爽下噶，要唔要試一試啊，師傅？我睇你將啲眉毛剃咗，咪唔使梳咯。個金佛咧，咪放咗喺果樹，師傅見嘛？十方將所有窗閂晒佢，一蚊閂晒啲窗啊！防止妖物入嚟。啊，明智之舉啊，師傅。好彩冇俾師傅撞到啫。
攞金出嚟。哦，喂啊！原來擺喺台度喎。哇！金漆到，哎呀，用晒咯喎，師傅。啲門同窗都未寫，將所有法器攞出嚟，封住所有嘅入口。反眼添。神方，你做咩啊？啊！係咪見到咩？哎呀，啱啱醒起，成日都未食過嘢，所以有啲腳軟。師傅，我幫你掛。我化咗緣啦，你去我鋪頭攞嘢食啊！哦，我諗啲妖怪咧，可能喺呢個方向嚟啊。咁啱啲法器又唔夠用，嗰度有個窿，咁不如放上去震震。呢個位置係呢間房極陰之地，一定要用法器鎮住。師傅啊，啲妖怪攞走串佛珠啊！奇怪，點解啲妖怪可以攞到我串佛珠？抌晒！十方出事！我身體，大膽啲！救命！